今年咧我哋加租咧加咗5%，但係都好多學生爭住嚟租啦。今年呢個學生宿舍咧，我係感受到咧佢係非常之短缺嘅。對比翻上一年咧同期咧，已經係多咗20%個學生係向我哋去查詢咧今年8、9月份入住情況㗎啦。往年咧嗰個揾鋪嘅高峰期咧都係7、8月份嘅，但係今年咧個高峰期咧亦都係提前咗。其實咧而家就已經咧係有浸嘅高峰期㗎啦。嗱，以往咧有好多學生咧，如果佢要揾樓盤咧，佢都會親身飛過嚟呢一度去上去現場去感受下嗰個單位啊、個間隔啊或者各樣嘢嘅。但係今年咧出現咗一個情況咧，就係好多學生咧都唔會再專登飛過嚟睇啦，佢哋係可以情願睇圖片、睇視像，甚至咧可能咧係我哋嘅同事咧上咗個單位嗰度咧，同佢做一個現場嘅 Zoom 啦，咁樣去睇樓嘅。最誇張個高峰期咧，應該由6月份就會開始啦。業主們，如果而家你哋都想將間屋租俾學生搞學生宿舍嘅話咧，就快啲揾我哋幫手啦。